啊，姐姐，我叫名 Sarni，幾多歲啊？依家40歲。40歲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結結咗咗，婚，有冇老公啊？而家定係分開咗冇啊？老公，分咗啦，分開咗。分開啊。好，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一個小朋友，一個仔啊。一個小朋友，一個仔，幾多歲啊？而家？依家12歲。哦，大個啦，十好一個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之前喺香港做嘢，之前喺青衣同埋樂富，依家喺 Fortress Hill。Fortress Hill，咁你幾多年啊？第嗯，一個老闆係咪青一衣啊？一個老闆2年。嗯，好，第一個老闆係青衣係咪啊？係啊。做咗幾多年啊？呢個第一個2年係咪？喺青衣一年。1年，點解嘅？因為我同佢唔識講嘢。我嗰陣時啱啱嚟，唔識講嘢。係嗰個照顧乜嘢啊？青衣青衣照顧婆婆同埋公公。婆婆公公，不過你唔識講廣東話係係咪嗰陣？係啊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咁婆婆公公健唔健康啊？第一個，唔健康，婆婆唔健康，公公健康，佢可以自己識行啊。咁你要幫手婆婆做乜嘢啊？幫手婆婆俾佢食藥啦，睇醫生，俾佢食嘢，嗯換衫。嗯，好嗯好，咁跟住你第二個老闆咧住喺邊話？喺樂富。樂富呢個照顧乜樂嘢啊？照顧公公同埋婆婆。都係公公婆婆，呢個做咗幾耐啊？2年。2年，呢個婆婆公公健唔健康㗎？婆婆健康，公公唔健康。公公婆婆幾多歲啊？公公七七十75歲，婆公公75婆七歲，十三73歲。73歲。嗯，好，咁呢個你要幫佢做乜嘢啊？使唔使幫公公沖涼㗎？公公佢自己沖涼，我幫佢準備衫啦，抹身啦。抹身，哦嗯，好，但係公公佢識自己慢慢行係咪？係啊，自己婆婆就健康係咪？都自己搞掂，婆婆婆佢自己搞掂，自己搞掂好。自己。跟住嗯，而家呢個咧，Fortress Hill 係咪啊？炮台山係啊係啊。呢個做乜嘢㗎？呢個先生弟弟同埋一個狗狗啊，哦，大狗定係細狗啊？一個係細狗啊。細狗，咁你都係清潔屋企、煮飯、放狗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嗯，你識煮咩餸啊，姐姐？啲菜炒菜啊，炒番茄炒蛋、煲湯啊，煮飯啊，煎魚。買餸買煲湯，你識煲咩咪湯啊？破超湯、雞湯同埋魚湯。落好多。咁你而家你係自己諗住啲咩餸，定係太太？哦，我今日食呢啲，你去買，定係你自己諗啊？係啊。我買日日都買餸，我有時候弟弟買。嗯嗯，好，好。咁呢個做咗幾耐啊？呢個2年。2年。你幾時 finish 係 contract 啊？完約啊？11月1號。11月1號，你要唔要翻印尼先啊？係啊係啊你想翻去放假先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2個禮拜、3個禮拜得唔得啊？得啦，你想幾耐啊？想1個月多啦。嗯，我知道啦。好多都姐姐想翻一個嗯，月，好。咁哦，姐姐你而家係放假新地係咪啊？星期日。係係啊好。係啊。而家你人工幾多錢啊？唔錢十唔錢500蚊。5500蚊。嗯嗯，係嗯，咪？係啊。好好啊。咁你照顧老人家都 OK 係咪啊？照顧公公、照顧婆婆你都中意係咪啊？係啊好係啊係啊。，thank you 姐姐，唔該晒，拜拜，OK，唔該晒大家，拜拜。